係請張文顯教授幫我哋講粵劇、粵曲、粵音、字音嘅問題。好高興今日可以同大家講呢一個話題啊！呢個話題係我自己好中意嘅話題。我亦都喺一個內地嘅一個即係 WeChat 群組咧，都介紹過我哋今日呢個即係講座，所以唔知道有冇人真係喺內地嚟嘅咧？應該冇啦。有啊？有啊，佢留個電話喺深圳。好。咁我哋今日嘅話題咧就係粵劇、粵曲、粵語字音問題，但係我有個副題嘅係社會語言學進路。咁就講之前咧，即係有一啲啲劇裏邊成日有啲舌子嘅係嘛？我都有一個，呢個係喺 WhatsApp 對話嚟嘅，因為好多人都問我字音嗰啲問題啦。呢個粵語讀音係咩啊？咁原來係講緊一個內地嘅蒙古歌手咁樣。咁我嘅回答就係咁啦。我話呢個係象聲字嚟嘅，象聲字咧就係粵就係漢字嘅寫粵。點解係寫粵咧？第一佢多音啦，尤其咧係調咧係好多個調啊。咁仲有咧就係呢個跨字錯咗啊，唔好意思啊。應該係足字邊嗰個。咁跨方言咧係唔知道點樣去對應。即使我知道嗱，應該有可能咧問下真係你北京點樣叫呢個歌手㗎？可能普通話已經選擇咗一個音嘅。咁即使我選擇咗咧，我都未必100%肯定點樣對應翻粵語。咁所以普通話咧就有3個音，粵語咧就仲多。咁所以未完㗎嚇。咁我去 copy 嘅時候咧，就呢種 copy 咧就冇講嘅時間嘅，一路落去咧，另一種 copy 嘅方式咧就有時間嘅，所以呢個證明咧係一個好近發生嘅事啊！咁問嗰個係邊個就唔講啦，答嗰個 C 就係我啦，係嘛？咁我哋睇完都唔識讀喎，你答完我都係唔識讀嘅喎，佢話正常啊，呢個係中文嘅錯，完全唔係你嘅錯啊！中文成日搞咗呢啲咁嘅問題出嚟啊！好，咁我首先解題先啦。咁我哋話字音啊嘛，咁廣義嘅字音咧，其實就係凡牽涉到語音，我哋講嘅嘢咧，有陣時啲人都叫字音嘅，呢個係好廣義。咁但係咧，佢裏邊咧其實有，如果係語音系統嘅咧，即係話有幾多個聲母啊？邊啲聲母啊？有幾多個韻母啊？邊啲韻母啊？有幾多個字調啊？邊啲字調啊？9個定6個啊？呢啲都係個系統係嘛？呢個係具有系統性嘅。咁而狹義嘅字音咧，就係講個別字詞啦。呢個我頭先喺上半部我都提過㗎啦嚇。譬如啱啱撞板嘅第一個字啦，係嘛？一陣間我哋免不了提到嘅呢個香乜咧咁樣。咁啊，另外跟住咧就係有2個字啦嚇，就係一個草花頭，一個竹花頭啦嚇。佢呢啲字嘅讀音咧，佢冇系統性㗎。你講咗就係關於呢個字嘅啫，唔會影響咗第2個字。咁呢2種以上嗰呢2樣嘢咧，個性質咧係相當唔同嘅。咁我哋今日講嘅字音咧係嗰個狹義嘅，就唔講系統性嘅嘢嚇，係講個別字詞。好啦，咁我哋話字音問題啊嘛，咁有咩問題咧嚇？呢個 problem 喎，唔係 question 喎嚇。呢個問題咧就係佢存在變異啊嘛，即係話可以咁可以咁嘅喎，有人咁有人咁嘅喎，有人話咁有人話咁嘅喎。咁我哋點樣取捨咧？既然有變異，咁點樣取捨咧？咁樣好啦，咁大家留意到我有個括號㗎嘛，粵劇粵曲啊嘛。其實咧，即係話咧，你唔要前面嗰橛咧，係一個粵語字音問題，本身已經係一個好有趣嘅問題。所以咧，如果我哋講嘅唔係粵劇粵音
粵劇粵曲嘅字音問題咧，如果就咁粵語字音問題嘅話咧，我其實可能會揾到第二啲朋友好有興趣嘅，佢可能會即係有人嚟聽嘅嚇。不過既然話咗粵劇粵曲咧，我諗我好多對粵音問題有興趣嘅人就覺得，呢節唔關我事啊！原來你講粵劇粵曲啫咁樣。不過其實係有普遍性嘅，就佢唔限於粵劇粵曲嘅。所以我今日講嘅嘢咧，即係可能大家會覺得，咦，大半都唔係特別講粵劇粵曲嘅喎，咁樣。咁我諗大家都要接受，因為有普遍性喺度嚇。佢係一個粵語字音嘅一個問題，只不過咧佢係講我哋今日咧就會因為今次我哋嘅粵劇學者協會嘅嗰個即係我哋嘅方向啦嚇，咁同埋咧大家都係對粵劇粵曲有興趣嘅人啦，所以咧我哋會集中講咧粵劇粵曲人所關注嘅一個字音問題。咁點解有個副題社會語言學咧？咁原來即係我哋向來咧，特別係我初讀語言學70年代，我初讀語言學嘅時候咧，成日都會講到一樣嘢，就話語言學好客觀嘅，就係講個實況嘅啫咁樣。同咧傳統嘅未有語言學之前咧，幾千年來中國就有語文係教個規範嘅咁樣。咁呢個好似有一個矛盾咁樣係嘛？好似咧，究竟我嘅角色係即係特別我哋一個我哋話漢語語言學之父趙元任咧。咁啊，佢都講述過呢一個咁樣嘅兩難啊！究竟我而家個角色係語言學者啊，講純粹客觀嘅嘢啊，唔做即係所謂 value judgment，冇一個價值判斷。抑或咧，我係灌輸咁先啱嘅，咁先啱嘅，咁唔係咁就錯㗎啦咁樣。佢好似有個矛盾喺度咁。當時咧係因為社會語言學仲未發展。發展咗之後咧，其實咧呢個矛盾咧，某程度係解決咗。即係我哋咧係知道既有客觀嘅描述，但係咧我哋又知道我哋點樣去做規範先至係好嘅。咁有一位網上成日講粵音粵語字音嘅。因為呢個係假名嚟㗎，不過佢用個假名，我哋繼續用啦。石建田咧，佢對我嘅一篇文咧就有部分翻譯過，同埋咧係介紹過嘅。咁呢個就係佢嘅好似我頭先已經入咗㗎啦喎，所以我唔使係啦，就係呢篇解構正讀香港閱讀問題嘅探索咁樣咁佢係咁樣介紹啦嚇，佢話提到我喺中國社會語言學學報發表嘅一篇粵語正音嘅社會語言學視角，係用英文寫嘅嚇。咁呢個係內地嘅學報嚟嘅喎嚇，但係佢係接受英文嘅論文嘅。咁點解要選擇英文論文？因為所有頭先講啲術語啊咁樣，頭先阿黃以文老師提到術語啊咁樣，或者阿陳教授提到術語咁都係，即係你都要社會語言學咧係英文嘅術語咧，就大家都知係點樣啦。但係呢一轉到中文咧，就可能有一啲即係大家唔熟悉嘅問題嚇，咁所以係用英文寫嘅嚇。咁佢亦都介紹有4方面嘅一個重點啦，正音嘅定義，邊個可以判斷正音咧？咁樣係咪好有趣啊？呢啲問題嚇。咁啊，正音嘅工作本質係咩咧？同埋咧係正音工作嘅社會價值係咪應該社會代價應該社會價，可能真係社會價 social cost 嚇，社會嘅嗰個付出嘅代價就係同埋咧社會效益呢4個問題嚇。正音嘅本質咧，我就希望咧大家明白一樣嘢，就係冇一個讀音咧係
生出嚟就係咁噶啦，正㗎啦咁樣。嗱，所有其他嗰啲即係都係錯㗎啦，咁樣係冇一個咁樣嘅本質性嘅一定啱嘅讀音。所以咧，當佢有選擇、有變異、有唔同嘅一個讀音嘅時候，有唔同嘅發音嘅時候咧，咁我哋去決定邊一個先至所謂正音咧，總係牽涉到咧某啲人嘅判斷嘅。好啦，嚟到呢度得唔得先？有冇唔同意嘅？佢覺得梗係咁樣先啱啦，咁樣係嘛？咁啊，我哋如果你真係咁諗咧，我哋又要即係花多啲唇舌去解啦嚇。所以我期望咧就有更多人認識咧呢兩個事實，咁樣咧就可以去糾正又好啦，糾正又好啦嚇，糾正一啲咧係啲讀音明明係僅屬於部分人佢嘅判斷，佢所謂佢個人嘅審音得出嚟嘅一個編號，但係咧有啲傳媒咧就將佢當成係與生俱來本質上邊嘅必然嘅唯一嘅正確嘅讀音，唔知咁喎，佢仲超告天下，係咁噶啦，其他人都錯啦咁樣。正音咧喺社會語言學嘅光照底下咧，我哋知道咧佢係一種叫做 language planning。中文通常譯做語言規劃。咁我哋做語言規劃咧，語言無端端大家講緊嘢係嘛？無端端點解會有規劃咧？你想規劃佢係因為你想優化佢嘅作為語文語言嘅功能同埋效率啫嘛。早到去秦始皇嘅時候就書同文啦嘛，已經嗰個係一個語言規劃。書同文咁咪可以，即係大家嘅寫法相同，咁佢嘅管治咪即係方便好多咯，係嘛？所以咧，提高個功用同埋效率，換句話講咧，佢係改善溝通，或者係亦都係喺教育上面咧，唔會打晒交，你又教呢樣，佢又教嗰樣。咁點樣正音先至可以達到呢一個目的咧？咁好簡單咧，就係話呢個字如果有好多個選擇嘅，咁係或者咁講啦，我舉個例啦，係嘛？唔知係咪我嘅鄉下話咧，忽飯食，匹飯食，不飯食，我有3個音喎嘛。咁如果真係即係可以統一，咁咪少咗即係溝通嘅時候忽你講緊咩啊咁樣？有陣時真係話我可能講嘅一個偏向於我鄉下嗰種音啦，咁有人話突然間會注意到咁個注意力咧又去咗嗰樣嘢嗰度。咁所以減少一字多音。嗱，一字多音咧，當然有2種情況，一種係有分工嘅，但係頭先講嘅忽不匹係冇分工嘅嘛。嗰種冇分工嘅咧，如果你能夠減少佢，咁咪優化咗個語言咯，係嘛？咁你呢個就係一種優化啦。好啦，相反咧，如果你嘅所謂正音咧，本來得1個音嘅啫，你搞正音搞到有2個音，好啦，咁你其實係咪逆優化？同唔同意啊？大家好齊心地叫時間，你突然間拿咗一半人出嚟，你以後讀時間，咁仲有2個，呢啲係逆優化嘅最佳例子。只會窒礙溝通啦，亦都無益於教育。咁除咗我一早一講就係80年代嘅，因為你而家有一個回潮啦，呢個時間80年代嗰陣時咧係第一次即係完全個古仔我係根本身歷其境嘅其實就係地位非常高嘅劉田雀教授
中文大學嘅第一位修博士生嘅一個教授啊，佢話：我離開咗香港40年，40年前個個都講時間，而家個個都讀時間。嗱，留意喎，佢都話個個都讀時間，咁咪由得佢咯，咁咪冇事啦，係嘛？咁佢就係想改變，佢要去翻佢40年前佢習慣嗰個，咁所以佢就講就話時間啦，咁樣呢個係80年代發生嘅事。咁亦都咧核子咧就唔關佢事啦，就係、傳媒裏邊我記得朱維德有份啦，劉家傑有份啦，佢哋都係嗰種江湖地位好高嘅司儀啊，即係或者係廣播員啊咁樣啊，好似覺得咧係廣播界佢哋唯一識查字典嗰兩個啦咁樣。咁佢哋咧就主張咧就核子彈、核子。如果你係我咁嘅年紀咧，可能你就會記得有一段咁樣嘅日子。好啦，核子呢個例最好啦，今日冇人用㗎啦。但係真係個社會咧係花咗好多時間試圖改成核子喎。咁呢個係咪社會代價？花咗幾多錢啊？花咗幾多無謂嘅一啲力量？咁本來我寫呢篇文嘅時候咧係90年幾時啊？我唔記得啦唔知2000幾啩？咁所以我舉個例時間咧，因為嗰陣時咧真係冇人講時間㗎啦，有一段時間冇人講時間㗎啦，但係而家又翻返嚟啦嚇，因為劉田爵教授有學生嘅，有高足嘅。咁由於呢啲正音，所謂正音咧，實際上係削弱咗語言嘅功用，所以呢兩個讀音嘅正音行動嘅失敗咧，好嘢，社會係受益嘅。當年傳媒改變，嗱我舉個例就時間啦，係咪？因為當時冇回潮啊嘛。如果我改翻核子個例咧，就仲好啦，係嘛？佢哋講核子，咁咧佢就即刻有一個呢個人幾有學識啊，個個都淨係識核子嘅啫，佢哋咧就知道你哋錯晒嘅，佢核子彈咁樣。咁佢就博得一個有學識啦，關注正音啦，無論係個人層面，抑或係個電台層面，都係咧有一個咁嘅咁正面嘅形象。但係社會咧嘥咗好多錢啦，嘥咗好多時間，嘥時間就係嘥生命喎。我唔捨得嘥呢啲生命，所以最後徒勞啊嘛，係嘛？你即係嘥咗啲時間去核子咁樣徒勞。咁啊，正因為傳媒咧，或者係傳媒人咧，多數有自身嘅目的，所以社會咧唔應該將佢哋睇成語言規劃嘅代理人。好啦，我問一個問題：粵語有幾多字音變語咧？咁我哋傳媒咧成日都提啦嚇，狗竇、舊構、間間、刊刊、轉列轉類、魅力魅力、陰霾陰霾、陰離、禮券禮券係嘛？好啦，呢個喺元朗有律修堂，你一唔講律修堂，冇人知你乜啊？咁但係咧就有一個迷信嘅講法，就話命中主人，所以背月命話事嗰個係月字，命中主人係唔通嘅啊。咁但係咧冇所謂啦，佢中意我哋叫佢做背月命係嘛？咁就如果你跟運輸咧推論過嚟咧係核嘅呢個字啊，
咁係喎，已經用咗個名啦，係嘛？咁已經有人錄咗音咧，就話張國榮啲讀錯音啦咁樣。啊，呢個名字先啱咁樣。好啦，呢啲就係傳媒最中意攞嚟搞嘅呢啲雜誌啦。咁係咪就係得呢一集咧？咁我因為即係對呢個問題有興趣啦，咁咧所以我都收集咗新城電台有個統一讀音佢搞咗53個，商業電台有個粵音正讀有80個係嘛？香港電台嗰個好大沓啊，數都數到我傻啊！所以呢個數字未必啱嘅嚇。嗰個廣東音讀音表咁樣嚇，好嘛？238個。好啦，嗰啲係有聲傳媒啦。咁文字傳媒咧有一本叫做《粵音正讀字彙》嘅啦，佢就列咗一個呢啲人成日讀錯呢62個字咁樣。所以咧呢62個字咧就喺佢即係佢就可能即係兩位作者可能背咗佢就唔會錯㗎啦。好啦，咁我哋睇翻學術嘅著作嚇。咁學術著作咧就施仲謀係教育大學好似啱啱退休佢嚇，教育大學嘅教授嚇。咁佢1986年咧就有一個冇出版到嘅一個即係字音嘅調查，就有193個。咁葉同埋獎即係葉同埋獎我都唔記得咗，係唔好意思啊。我唔記得咗講擠佢嘅全名出嚟嚇。咁1984年咧就有一個字表咧就係佢哋嗰4篇就喺呢度嘅嚇，即係葉獎粵音正讀字表，何國祥嘅常用字廣州話易讀分類整理，同埋我自己1991年嘅一個粵語常用字字音易讀研究咁樣嚇。咁呢4個材料咧就分別有193個、260個。何國祥咧，佢點解佢遲過我又少過我咧？就因為咧佢係限喺4761個字嘅，係常用字啊嘛。即係話香港政府有一個香港嘅常用字表嘅，係嗰4000幾個。佢喺4000幾個裏邊咧，就大約有即係1/10少啲咁樣啦，424個。咁我咧就冇限4761嘅嚇。咁我冇限4761啦。通常就係我識幾多，或者我留意到幾多，或者係一本即係掌中嘅字典，通常收8-9千字咁樣，就係一個咁上下嘅字數啦。咁其實咧就有又係1/10左右啦，840個咁樣。呢個係我收集嘅比較多嘅840個易讀字。好啦，當你知道易讀字唔係頭先所講嘅嗰10零個，而係800幾個，咁有啲乜嘢嘅？有啲乜嘢要注意咧？易讀字數以百計喎，所以我就反對拎個別不成比例嘅少數易讀字咧，去建立個人或者個別傳媒嘅形象。呢20個你哋錯晒，我啱。呢20個以外嗰800幾個係咪你都啱啊？要考慮易讀字處理嘅咧嘅裏面嘅原則性啦，佢嘅社會成本啦。嗱，呢個好得意嘅，可操作性，你搞到好難處理嘅，你搞到好難即係跟從嘅嚇。你如果大家係即係學我咁嘅年紀嘅咧，你就好記得咧，係有一排咧就話，現在嘅時間係3點半，喺下次嘅節目時間裏邊，你唔記得咗咧佢嘅時間嘅，即係個可操作性就喺度啦，係嘛？即係你變咗咧嗰句嘢係考緊牌喎，考緊牌咁咪改咯。唔係考緊牌啊，做翻一個舒服人啦咁樣。仲有咧就係話，
我哋成日都想得知某一個字嘅讀音，倒不如去明白字音選擇、字音易讀字嘅處理嗰個原委、嗰啲原則，你明白一下，可能仲有意思。呢個就係臨煙羨魚係嘛，不若退而結網係嘛。你俾一條魚你，咪食咗條魚咯。但係如果我教你點樣去捕魚，咁你就可以咧係成世咧都有魚食。好啦，原則就係點樣咧？一個好簡單嘅原則，好簡單啊！越常用就越從眾，有乜辦法啫？係嘛？越常用越從眾。你見到個人早晨，喂，你有冇查過係咪祖字？嗌佢啲音係咪祖啊？個音係咪神啊？死咯！我每個字都查一查。好啦，第二個原則咧，我哋要重視一啲具有認受性嘅、集體嘅、有商有量嘅、跟隨開會制度嘅嗰種咧判斷，唔係一個人講咗算數。咁咧當然咧，委員會佢嘅授權度越高咧，字音判斷嘅約束力就越高。如果你個授權度低咧，咁就難免咧你嗰個約束力就低啦。嚇！咁香港嘅具體情況係乜咧？嗱，個具體情況咧就係喺中港台呢三個地方，香港嘅呢一種語言規劃嘅意識最低嘅，係最低嘅。中國大陸最高嘅，台灣次之。香港係最低嘅，咁你喺咁低嘅語言規劃嘅咁嘅具體情況之下咧，咁你就唔好學中國大陸咁樣，我超告天下政府呢個政府咧，點知係政府啊？直頭係高到咩啊？國務院嘅喎，唔係文字改革委員會係屬於國務院嘅喎，咁高規格嘅政治正音。咁所以佢嘅約束力係好緊要嘅。香港有冇啊？懶得理啦，香港教育處懶得理啦，呢啲嘢係嘛？所以你就要接受較大嘅差異啦。你都冇做呢啲嘢，咁你就唔好成日話人錯㗎咯喎，變咗香港就所以咧就好少，即係一般會好少話人錯嘅嚇。但係咧亦都造就咗咧個別話人錯嗰啲咧，佢好似特別叻咁樣。咁石建田咧就。有咁講啦，佢話今時今日因為方便查詢咧，粵語審音配詞字庫咧，似乎正取代粵音韻匯，變成很多人心目中的正音標準。儘管這個標準完全不符事實。嗱，我唔知係咪即係擠錯咗個位咧，我都未提粵音韻匯係咪？一陣間下邊會有嘅嚇，一陣間或者我哋翻嚟睇啦呢個嚇。但係呢個就同我哋嘅原則有一定嘅關係嘅，所以我哋先睇咗先嚇。但係我哋因為未提粵音韻匯，我哋一陣間再翻嚟。嗱，我哋頭先話越常用就越從眾啊嘛。咁所謂常用就即係字頻啦，字頻係有嘅喎。一種咧就係真係跟字頻啦，另外一種咧就係分咗級啦。咁其實咧係有嘅。我哋咧常用字字形表咧，頭先提到4000幾字，4762個字。咁然之後咧，亦都係教育署即係搞嘅嚇。咁我哋小學1至3年級咧就有2169個字，3至4年級咧就1002個字。咁我推論咧，剩翻落嚟嗰啲咧，應該就係小學啦，係嘛？好啦，如果我哋喺呢個表裏邊冇嘅嗰啲字咧，就係佢嘅字頻最低啦，或者佢嘅常用度最低啦。所以我哋咧喺個字頻級嗰度咧就分咗1、2、3、4，大家明白啦。1、2、3、4。好啦，咁如果有呢啲嗰個字頻嘅唔同咧，就影響到嗰個規範程度嘅唔同啦。所以我哋譬如話1至3年級就學嘅間、罕、
構、勸呢啲咧都係咧1至3年級咧就學㗎啦。咁然之後咧就3至6年級咧先至學嘅咧就係即係呢5個啦嚇。咁就跟住咧就個表裏邊應該話剩翻落嚟嘅1591裏邊咧就有呢扎啦。咁大家就咁睇落去，我相信你都同意佢呢3級嘅啱唔啱？再深過呢紮字嘅咧，表外嗰啲咧就係第4級啦。換句話講咧，如果你喺呢個位咧，即係喺呢個位咧，唔使諗啦，查下字典啊。通常個字典只係俾1個音你嘅嗰啲，咪跟足佢咯。但係喺最左上角嗰啲咧，唔好煩我得唔得？好，咁呢個希望大家明白呢一個即係呢一個咁嘅原則啦。頭先咧提到一個粵音韻會係嘛？粵音韻會咧就係我哋崇拜某一本字書開始就係粵音韻會啦。佢係1940年嘅，咁早就似乎係中國人寫嘅呢個又針對粵語嘅咁樣，係好早嘅一本書。唔知咁喎，佢仲係中英文嘅喎，裏邊有即係中文長啲，英文短啲。唔知咁喎，佢用國際音標音嘅喎，哇！咁所以有呢啲咁嘅因素，根本係好崇拜呢本書當時嚟講。咁我就喺我嘅1991個論文因為講到啦，我話詞書所提供嘅每一個與別不同嘅音，佢都係介入咗個讀音啊，咁就他日咧都有可能成為新興嘅異讀。作用力嘅強弱咧，就睇下呢本書受重視嘅程度。咁喺眾多粵音詞書之中咧，影響最深遠嘅咧，要數呢一個啦，黃石玲嘅1940嚇。無論佢俾嘅音幾古怪咧，幾獨特咧，大家都不敢怠慢，因為黃石玲咁樣講。咁呢個我篇文係1991寫㗎嘛。距離今日已經好耐啦，今日咧已經好多人都唔理呢本嘢啦。咁佢今日開始唔理呢本嘢咧，都我都有啲貢獻嘅，應該係嘛？1990嗱，你喺即係嗰個年代咧，係有一間學院叫做語文教育學院。喺香港嘅歷史裏邊咧，呢個係唯一一間咧大專院校，而個名有個標籤語文嘅喎，所以都好犀利嘅喎。後尾都冇咗啦。咁呢個語文教育學院咧，就喺1988至到89咧，就有個常用字廣州話讀音委員會。咁咧佢就人數咧就11+1，嗰個咧係一個顧問啊，羅康烈教授做顧問。咁啊，各個教育學院咧就加埋有7個人，嗰啲當返工做嘢啦，係嘛？咁但係外聘有4個委員，我係其中一個啦。咁其他嘅都4個都呢4個都退晒休㗎啦。不過就即係我同單周瑜都仲算係活躍啦咁樣。好，咁咧就再睇落去嚇，唔係佢係出咗90年就出咗呢本常用字廣州話讀音表嘅。好啦，咁我仲有個嗰度寫住咧，佢時間咧，佢係舉例嘅時候咧，嗱佢有間2個音咯，間舉例舉咗時間嘅。同埋我哋一陣間可能要講嘅香咩咧？咁你跟佢咪香腰咯，又係得1個音，唔係又係得1個音。時間唔係間有2個音，
不過個分工咧佢係時間嚇。咁樣咧就腰有兩個音嘅，到今日都係有兩個音嘅，係嘛？咁但係咧就好多時就係呢種破讀咧喺個語文嘅發展裏邊咧係會減少破讀，歸並咗到一個音，係時會發生嘅。而家我諗即係對呢一個讀音委員會從佢哋嘅角度睇咧，就係話唔需要再有妖呢個音啦，就係得腰呢個音。咁然之後咧，同咧就有兩個音嘅，草花頭呢個嚇，兩個音嘅都有嘅，係咪啊？嗱呢一個粵語拼音字表咧，就1997嗰個版本咧，6個編者，我係其中一個啦。咁佢直頭就當係香港語言學學會編製嘅嚇咁樣。咁字音咧就用兼收並蓄嘅原則，即係話咧，佢要做嘅嘢咧，唔係講佢嘅選擇，而係話你唔好漏咗實際有嗰啲音。所以我哋補翻好多音落去，即係補翻好多。舉個例啦，我出手補嘅一個音，我講翻個古仔俾你聽，係嘛？我有一個學生，佢叫做黃慧儀，佢後來咧亦都係攞咗個語言學嘅博士嘅，佢喺 Ohio 嗰度攞咗個博士嘅。但係佢讀本科嘅時候咧，我問佢：你慧儀係邊個慧啊？大家聽住落去點回答？智慧個慧。所以我就即刻收咗呢個慧呢個音。我哋補咗幾百個音，即係我哋幾個編者，我哋補咗幾百個啲字典收嘅音，所以係好從眾嘅，因為大家都係語言學者啦，咁跟住喺2002有一個第二版啦咁樣。好啦，咁我哋編呢本嘢嘅時候咧，我哋點樣兼收並蓄法咧？第一，語音韻回係唔可以唔要嘅，知唔知啊？因為佢影響好大，同埋當時係90年代啊嘛，語音韻回大家都仲係覺得好緊要嘅，所以語音韻回嘅音收晒。但係咧，我哋收多兩個，就係呢一個廣州音廣州話標準音字匯，呢個係內地嘅學者編嘅。另外咧我哋在座都有李卓敏喺度啊，呢個就係李卓敏編嘅因為李卓敏咁係男嘅李卓敏男嘅李卓敏編嘅。咁我呢個係可以話咧，編者有6個啦，但係提出話收呢2本字典係我建議嘅，大家都同意嘅嚇。呢個係我自己嘅靠個人嘅經驗啦，我係覺得，咦呢2本有自己嘅獨特性喎，佢唔會照抄語音韻回喎，咁所以咧就多咗呢兩本嚇。好啦，咁我哋搞呢啲字音嘅時候咧，係有個發展啦，譬如呢啲最新我哋都係呢個我哋都係2002啫，係嘛？呢個係後出轉精嘅審音，因為咧佢係有個審音委員會咧24個人咁多嘅，不過咧香港咧佔7個啫，所以咧佢即係廣州主導啦，所以咧佢即係如果做話能夠考慮從眾嘅嘢咧，呢本同埋頭先所講嗰本都好好嘅，因為佢係即係都係用一個審音委員會啊嘛，佢比較能夠從眾嘅。不過好得意嘅，佢同香港嗰個都有一啲分歧嘅嚇，咁啱呢個分歧咧，正係我哋今日要講嘅呢樣嘢。
所以佢即係喺呢本都係好嘅，但係佢唔係咁香港化啊，佢嘅選擇。好啦，咁嗱頭先講嘅呢本嘢咧就喺教育署嘅體系咧，2007年有香港小學學習自治表，2012年有常設自評表，佢全部咧佢都話咧有個即係裏邊嘅介紹就話讀音係依據常用字廣州話讀音表，但係佢冇依據晒咯。我相信佢仍然咧係喺佢嘅背後嘅官裏邊咧，有啲教育處嘅官咧係劉殿爵嘅弟子或者再傳弟子咯，死都要改翻。咁所以佢係時間嘅，其他嗰啲好多都跟嘅，好多都跟咗呢個上廣州話讀音表。好啦，審音咧，我哋即係睇下其他嘅因素，從腰去睇下。咁頭先想講啦，講咗㗎啦，係嘛？我哋選擇咗夭折，所以就香腰，呢個係反映咗香港。但係咧，頭先我話後出轉精嗰個廣州嗰個咧，佢係夭折嘅。嗱，咁呢一種其實係字音分工呢啲破讀字咧，其實係中文字嘅錯嚇，即係搞到我哋好麻煩嘅。然後我哋睇翻咧係頭先我話語文規劃，內地係最強嘅，跟住係台灣。佢哋其實咧，佢哋都喺呢個夭折嘅選擇上邊咧，內地咧選咗夭折。台灣其實唔係台灣，其實係之前嘅中華民國30年代，佢係選擇咗夭折。咁呢個夭折咧就呼應於夭折啦，呢個夭折咧就呼應於夭折啦。所以好靚啊！呢個 pattern 係嘛？就係粵語，廣州同埋香港有唔同嘅選擇，即係普通話國語，內地同埋中華民國或者係後來嘅台灣有唔同嘅選擇。但係得意嘅咧就係咧調轉咗，廣州選咗台灣嗰個做法，香港選咗內地嗰個做法啊。咁啊，暴露咧又係另一個即係相似嘅例子啦，就係、根據語文教育學院嗰本常用字廣州話讀音表咧，好簡單嘅原則就係、如果佢係讀，如果佢嘅字係同讀通嘅啦，同日字邊嗰個讀晒嗰個通嘅咧，佢就讀讀；所有其他時候咧都讀報。但係內地唔係喎，內地包得一個音，只要你咁寫就讀包，包嚕。台灣鋪嚕。我哋所以呢個就係喺教育局嗰度咧，佢就選擇咗咧係僕路啦。所以因為佢係其實咧係呢個。係佢個字嘅用法，相當於有個日字邊嗰個意思啊嘛，咁所以佢就僕路啦，暴力但係僕路啊，呢個就係教育局嗰個選擇啦，咁樣。常用詞彙嘅實際粵語係咩咧？其實我哋係欠資料嘅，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你成個社群都唔識拼音，咁點樣做呢啲研究咧？亦都欠咗高水平嘅實際調查，所以咧各個字典書刊嘅或者書刊係嘛個標音咧，反而成為咧係可以查證嘅嗰啲參考。咁我哋時間關係咧，我亦都唔 click 入去啦去睇啦咁就同英語材料嘅豐富咧就有一定嘅距離。你睇下英語幾犀利，呢個講 harass 定 harass 原來咧就係美國咧就一定 harass 咁滯，英國咧就係多啲人咧係講 harass。
咁而有埋咧就係話老啲亂啲又有個唔同嘅。佢去到咁細緻嘅研究，咁呢個係我嘅博士論文嘅導師嚟嘅，所以我一早就想做呢啲嘢㗎啦，對粵語。不過想還想，我冇做到嚇，抵打啊！我冇做到，好彩咧就呢位施仲謀咧佢做咗嘅，佢做咗啲啦，可以粵語字音嘅唯一嘅實地調查，咁呢個亦都係 click 入去咧，你都可以揾得到嘅喺邊嘢，喺網上有嘅。不過咧，佢2017年話咧佢自己其實做咗3次，但係咧我同佢今日唔係好多來往啦，所以我就未問佢2017年嗰個版本係嘛？咁我如果有機會咧，我問咗佢，我就可以喺一陣間我哋遲啲9月開學嗰個課程咧，我都可以再講翻嚇。咁好啦，佢就係咁啦嚇，有線。咁你睇到咧係多數都係線嘅嚇，兩年即係兩個唔同日子都係多數都係線嘅嚇。咁咁就多數咧都係敲嘅嚇。咁啊多數桑爽嚇，多數咧都係桑嘅嚇。咁好啦，呢個咧唔係咁清楚啦，唔係咁清楚啦，係嘛？即係一半一半咁樣啦嚇。女同柳嚇，咁呢個同粵曲好有關係啦，我成日都唱呢個亦都係粵曲成日有嘅親嚇，咁就係真係比較多嘅，但係親亦都唔係太少嘅嚇。咁敲考係咁考敲紅咁樣，讚係多數咧都係讚嘅嚇，就唔讀讚嘅咁樣。好啦，咁雖然過咗鐘啦，但係即係今日都係同粵曲粵劇有關係啊嘛嚇，咁所以我哋睇翻斷蓬呢樣嘢嚇。斷縫咧同斷蓬咧係即係或者可以咁講啦，草花頭嗰個斷縫咧同埋咧係旋蓬咧斷咗咧，其實係唔相等嘅嚇，因為咧縫即係草花頭同竹花頭唔同啊嘛嚇。咁我哋帝女花同埋紫釵記咧都出現咗嘅。咁我哋帝女花咧就我哋出咗2個版本啦，都冇注釋嘅，所以我哋都決意咧就第日補翻嘅嚇。咁就紫釵記裏邊咧就有提啦嚇。不過咧我提嘅時候咧就話咧佢係讀草花頭都係蓬嘅，不過咧佢同我哋嘅旋蓬嗰個蓬咧其實係冇關嘅嚇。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因為開山嘅時候咧係唱斷蓬嘅，無論仙姐、仙姐、隱姐都係蓬嘅。咁蓬咧係咪唔啱咧？其實唔係唔啱嘅，因為佢係有2個音嘅。草花頭可以縫可以蓬係嘛？佢有2個音嘅。不過咧，如果我哋係唱縫咧，就可以避免咗以為佢同旋蓬有咩關係，佢就可以避免咗啦。所以我哋而家嘅結論就係咁樣嚇。好多謝大家耐心聆聽。喺度咧，我要講唔好意思，因為頭先咧暫亂咗高病，變咗我介紹張教授嘅時候咧，就全部漏晒。咁我而家咧還翻俾佢先。張教授係致力於語言學同粵劇研究，係香港理工大學中文及雙語學系前系主任，廣東人民出版社粵語文化研究院創院專家顧問，呢個2024年。1988至89年，香港語文教育學院常用字廣州話讀音表審音委員會委員，好犀利哦！合編嘅就係有1997年同埋2002年出版嘅粵語拼音字彙。咁佢近期嘅論文著作咧，亦都有粵語常用字字音易讀研究、粵語正音嘅社會語言學視覺，亦都有合編帝女花讀本同埋紫釵記讀本。佢主力係負責語文方面嘅問題，係
資歷係完全係超級。咁而家嚟到呢個時間咧，我哋又會有啲答問嘅時間啦。咁請各位咧舉手，我哋會俾個咪你哋。係啊，教授張教授，我想問一下咧，其實我都贊成聲韻學咧。我記得嗰陣時，以前我學習嘅時候，其實一個好大嘅原則，有一個約定俗成嘅。我諗個意義就係剛才你所提過嘅嗰個要從眾啦嚇。咁但係咧，有陣時咧，嗰個讀音咧，亦都未必係涉及到方言不同嘅。可能讀音咧，亦都涉及到一啲文字上邊嗰個使用或者詞性嘅嚇。例如咧，你剛才講到嗰個時間同時間嚇，咁我就即刻聯想到一件事嚇，就係間嗰個音，其實係一個正確嚟係一個可以係一個名詞嚇，例如空間間隔嚇。嗰個咁樣啦嚇，咁另外咧，如果讀間嘅時候咧，可能亦都係涉及到係一個動詞嘅使用，例如離間啊、間開啊咁樣啦嚇。咁即係其實呢一類嘅讀音，往往可能係都涉及到呢一類咁嘅原因。咁我首先澄清嘅，我冇任何立場嘅嚇，我都係支持約定俗成係呢個睇法嚇。咁但係譬如話，當我哋喺戲曲裏邊嘅時候，因為我哋好難去判斷我哋嘅聽眾或者即係嚟聽曲嘅人或者係觀眾啦，佢哋對唔同嘅文字嗰個讀音嗰個習慣使用，咁作為演唱者或者演出者，可以點樣去掌握呢一個嘅分別咧？唔該晒你。所以呢個係一個即係真係困難嘅問題嚟嘅，我係同意嘅。啊，仲係咧，因為大家唔係唔肯查喎，舊陣時就猛咁查粵音韻匯，而家就猛咁查粵語審音配詞字庫，係咪？查完之後係會有陷阱㗎嘛？你信咗佢，信晒佢就死啦，就係咁咯。啊，所以咧我就好同情嘅呢樣嘢。所以你咁樣問咧，我就即刻諗起啦。我哋一個咁高嘅水平嘅一個文憑啦，大家我高水平咧就係話嚟學嘅人嘅水平都係高嘛。所以咧，其實係可以合力去編一個咁樣嘅建議嘅字，即係一個字音表啊，嚟到去即係，譬如好具體啦，真係啲人話錯晒啊！你哋鄉謠先啱啊咁樣，咁係咪因為咁樣，或者佢亦都你頭先講咗個時間？你用理由嚟到話，你用理由而唔係用約定俗成，用理由話應該時間啊嘛，咁一樣啦，佢哋都可以話我用理由嚟到話呢個啊，因為佢唔係逃之夭夭嗰個意思，所以你應該讀鄉謠咁樣，咁佢係有理由嘅喎。不過你呢個理由亦都掩蓋唔到我哋咁多年嚟都係鄉謠啊嘛，都係夭折啊嘛。都係咧，係有一啲字書，亦都係選擇咗呢樣嘢啊嘛，係嘛？咁所以咧，碰到呢啲嘢嘅時候咧，可能咧就係第一咧，我哋仍然係寬鬆啦，我哋唔係傾向話人錯嘅，而係話咧，我有一個首選嘅，我就會話，咁咪首選仍然係鄉謠咯。你中意顯示你自己識得分謠同妖嘅分別，你咪夠膽你咪唱啊！你咪講鄉謠咯，係嘛？即係譬如我哋即係同粵劇粵曲特別有關嘅啊！頭先我整啲字嘅時候咧，我有一啲咧係用紅色字嘅，用紅色字即係話嗰個好似九宮格咁樣有紅色字嗰啲咧，係因為咧佢喺粵劇嘅情景咧，佢係常用啲嘅。
即係話咧嚇，普通人咧比較少用初定嘈，但係咧粵劇粵曲人咧一世咧就聽咗1000次初鳳鳴㗎啦。你叫佢改鋤鳳鳴咧，係唔知做乜啦？改咗係咪改咗之後個世界即刻好晒咧？咁樣係嘛？咁就係呢個原因啦。咁所以我諗咧就係一方面我哋唔好咁容易話人錯，第二方面我哋真係可以咧係有一個喂咁我哋有個選擇啦咁樣啊。所以我諗將來嗰30個同學咧一齊可以編一個咁嘅字表。多謝。好中意聽你頭先講嗰啲嘢，咁咧就消化緊，因為其實好複雜嘅嘢。我想問頭先即刻可以諗到嘅係你嗰4000幾字，我哋每中小學已經學嗰啲啦。咁有冇你話你自己試過整嗰啲有異讀音嘅，係有超過800幾個，係咪啊？我有冇記錯？我嗰800幾個咧就唔限於嗰4000幾字嘅。唔限於。係啦。可以係外邊嘅。係啦。咁會即係話嗰800幾個咧，係咪即係其實就等於大部即係或者係即係所有嘅差唔多接近所有中文，我哋會有異讀音嘅咧？冇得所有中文啦，因為咧就係即係真正我哋而家係應該點講啊？嗰個叫咩話 ？ISO 係嘛？即係標準組織咧，咁佢收嘅中文字大約10萬個左右。咁我哋唔使去到咁。係啦，所以我哋一般咧中意話嗰個掌上嘅字典，通常就係1萬字左右。通常1萬字左右。咁進一步想問就係話，頭先我又聽到你話有啲學者剛剛已經研究咗係幾多個 percentage 啲常用嘅，即係幾多個 percent 咁啊，90%都係咁樣讀㗎啦。咁你有冇試過做呢一個比對，就係話800字裏邊會唔會其實有600個咧都係90%讀 A 㗎啦？只係得10% 係讀 B 音。咁我哋咪大致上可以抹咗去我哋去90%嗰個讀法咯？唔係嗰個嗱。我頭先我諗用翻我嗰啲材料啦，咁你容易講啲啊。係啊，呢啲嚇。啊，我用翻個材料。紅色係多數人讀嘛。係啊，但係佢只係做咗，應該話咧，佢做咗佢190幾個係嘛？但係咧，佢第一次做190幾個，咁啊第二次咧就好似得80個嘅啫。咁所以咧咁艱難嘅，好艱難㗎，唔係佢好辛苦，點解我冇做咧？點解我師傅做嘅嘢，點解我立志要做，點解唔做咧？太辛苦啊！你知唔知佢點樣做㗎？逐個問㗎，逐個記㗎。佢點解做到咧？係教育學院。你嚟想攞文憑咩？你就要做啦，咁佢先做到㗎。唔係，我意思即係話嗱，而家你有科技啊嘛，咁你可以用電子咩 Google Form 嚟問㗎嘛。係啱嘅，但係我又講多個原因啊嘛，就係話香港冇拼音啊嘛，香港人唔識拼音啊嘛，所以咪要面對面問咯。我即係唔係好識得就咁睇啲 form 嚟到填答案。唔得，真係要1對1問㗎。明白。所以真係我話抵打，其實我唔係咁抵打就太難。我想解決問題嘅話，就係嗰啲800字可唔可以已經有600嘅，其實係有呢啲超過90%讀法讀音，咁我哋跟咗佢先咁樣。啱㗎嚇，所以咧嗱，所以我諗咧，真係比較有用嘅咧，反為咧，咦唔係喎，調轉頭撳嘅喎。呢個咧，因為你係屬於即係我哋用一個常用嗰啲咧，就好即係好容易跟啦。嗱，我首先咧就要區分常用不常用啊嘛。咁所以咧，真係好常用嗰啲咧，我哋先至要從眾啊嘛。不過苦於咧就係話呢啲常用字本來應該從眾嘅，我哋連眾嘅音係乜都唔知啊嘛。我哋冇證據啊嘛。呢個問題就喺呢度啦。
我哋冇呢個證據咧，就俾到一啲別有用心嘅人咧，就喺度利用。我係唱粵曲嘅人，咁咧唱粵曲嘅人咧好多時，我諗你哋都會遇到咧翹詩篇嗰個淚流啊。咁我分享咧就係我自己嘅感覺，因為我亦都係一個編劇人，所以咧對於個韻腳咧我係幾重視下嘅。咁我發覺咧，即係所有差唔多所有咧嗰啲粵曲嘅曲詞咧，如果你唱嘅時候係唱個女字咧，你係會錯咗個韻嘅，因為大部分嘅編劇者或者係撰曲者都會將嗰個字咧係當係柳字嚟填，係入優柔韻嘅，所以我就會做一個習慣，我見親嗰個字我就係咁樣讀，因為好驚咧突然間會個韻錯咗，呢個係我少少嘅分享。咁係咪？我跟住你補充一樣，就係咧冇錯嘅，即係儼然嘅企人邊一個嚴格嗰個嚴啊，嗰個儼然啊，即係我諗阿唐滌生咧當咗佢係鹽嘅，佢當佢係鹽咧，佢就要嚟填咗曲嘅。咁你要唱嘅時候咧，你只能夠唱鹽嘅啫，你係唱唔到鹽嘅。咁所以咧，我喺我哋出版咗嗰兩本，另外一本未出版嘅，我唔記得喺邊本啦。我就特別咧提到咧就話呢個可能就係因為唐滌生佢即係太勁啦，所以咧佢根本就令到呢個字改咗音啦。咁啊，你已經翻唔到轉頭啦，你要跟佢讀鹽噶啦咁啊。咁我哋今日嘅節目咧都差唔多係咁上下啦。咁而家咧，我希望各位咧今日嚟參加過嘅咧，亦都希望你哋會踴躍咁樣報讀呢一個深造文憑嘅課程。到時上堂見你哋啊！